咁大份，個家姐出咁細份。係咁啫，但係我個女咧，佢就係又將呢啲事話俾我個女婿知咯。咁我個女婿知道咗之後，就真係同我個女嘈咗交咯。哦，同你個女終於都嘈咗交啦。所以我就覺得所以我就覺得我個女自己開一個戶口比較好啲咯。咁終於都嘈咗交咯。你仲話肯定嘈噶啦，係咪先？咁你係咪我咁講嘢唔好聽啊？唔係啊，我真係有啲緊張，都唔知點樣講啊。你而家繼續講埋佢啊。好嘅，因為我個女婿話要嘈交，佢話要我俾翻8萬蚊俾佢，即係還翻俾佢。哦，俾翻8萬蚊俾佢啊？咁即係話唔制啦。咁如果你話俾翻8萬蚊佢，係咪啊？俾翻8萬蚊佢，即係人哋係唔同意借噶啦。係你個女次次都係擅自借，死火啦！今次咧佢唔願意啦。所以咯，但係佢個8萬蚊咧，佢嘅理由咧，佢係話佢個姑仔而家生緊 BB 話難產喎，第7期話要我俾翻啲錢俾佢喎。姑仔即係你個女婿個妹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咁你覺得應唔應該啊？我覺得唔應該啊！佢個姑仔關我咩事喎？哦，咁你覺得咧？佢個姑仔係唔關佢事，咁你繼續講。咁咪叫我覺得就肯定唔應該啦，所以我就覺得我個女好蠢咯。你覺得你個女好蠢？點解你無啦啦又覺得你個女蠢呢？因為我講佢都唔聽嘅。哦，講佢都唔聽。哦，點講佢都唔聽啊？即係我叫佢自己開個戶口咯。咁呢個同佢自己開個戶口，同埋叫佢俾翻啲錢有咩關係啊？俾翻啲錢嗰個佢個老公，人哋係冇自願借俾你嘅，你個女擅自攞喎。因為佢兩公婆啲錢係共同財產嚟嘅喎。咁啊，佢俾個細佬應該都係好應該啦，係嘛？俾我即係屋企有。我捏過呢個哥哥上嚟啊！喂，屋企有。你好，阿叔。大家晚上好。係你講。馬上叫夫人遇到啊！阿姐姐仔啊，我想問下你問一句答一句，你其他人冇人出聲啊！我問一句答一句。你嘅仔就係仔，人哋嘅妹就唔係妹，係嘛？唔係咁。唔係你答我。我個仔肯定。你嘅仔就係姊妹，人哋嘅妹就唔係姊妹，你答我呢句。咁佢個妹係嫁咗出去啊嘛。係，你嘅女有冇嫁出去？係啊，但係我個女係嫁咗出去，但係佢幫自己嘅親生細佬，好應該啊嘛。咁人哋嘅親妹，人哋做大佬幫阿妹，啱唔啱？但係佢屋企即係佢個姑仔個家公家婆入邊都有錢啊嘛。咁你老豆老母你都係有錢啊？同樣噶，同等噶。咁即係話佢屋企佢家婆佢姑仔個家婆個屋企入邊大把錢啦，使乜問到我喎？你冇管人哋大把錢，我講句冇聽嘅説話。阿叔今日好扯住啖氣，聽咗好耐加錢上嚟。你成日問個女攞，你係當個女係提款機，話未同老公講，人哋老公嘅財產係公平嘅，借俾你合理，借俾你係人情，但係你係攞完一次又一次，今次買車，下次買樓，上一次又話買屋，再過幾日就要買棺材嘅啦，大佬啊，仲要當埋外父外母啊！咁我公司9號養佢咁大，咁係一定啱啊！阿小婉，你冇出聲，等我嚟問佢。但係一過幾日咧，就早2日7月14過咗啦，估計到8月15你又過唔到，你個女就要個女婿就要出埋錢幫你買2口墓地。明白未啊？乜你把口咁毒噶？咁佢屋企佢個家婆
咁有錢㗎，使乜咪來問到我啫？